上海小籠包，正啊！小華妹，做咩咁唔開心啊個樣？咦，嗰個邊個嚟㗎？揾你㗎？我主人要我返老家，我哋要分開嘞。我分手，我哋以後冇得見啦，你保重啦。你要去邊啊？上海啊！上海。唔好唔開心啦，失戀啫嘛，揾過第二個咯。上海喺邊㗎？喺邊度都唔重要啦，唔好諗啦，我哋睇電視。好啦，我哋嚟到上海世博嘅現場啦，觀眾會見到咧，大部分嘅上海同胞啊，已經陸續咁樣嚟到世博嘅現場啦。喺中國館前面咧，你見到人山人海啊，好似有金色咁喎。上海嘅上海啊，唔好睇唔好睇，喂，我買咗份禮物俾你啊，睇下中唔中意？ Made in China， 真係上海啊！菜，叫嘢食，我請。上海粗炒。華妹，你去邊啊？上海。唔通呢度就係上海？貓女，周圍都寫住上海，仲唔係上海？貓女度。咦？貓女主人隻腳，我認得佢喎。係佢啦，佢一定喺呢度。咦，貓女，你喺咪度啊？係咪咧？咩嚟㗎？小姐你做咩咁緊張啊？係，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使唔緊張喎？唔緊要，得，我幫你。好啦，喂，出去啊！搞錯啊！好得意，喂呀，走咪走咯。啊，貓女，唔通貓女喺呢度？入去睇下先。哇，全部都係貓女啊！貓女仲唔係喺度？小朋友，點解你會嚟咗呢度㗎？睇你個樣，一定係好唔開心啊！你點知我唔開心㗎？你係邊個啊？我咪係香港人心目中永遠唔會忘記開心嘅神起盤咯。神起湖？咁你知唔知貓女喺邊啊？你啲畫全部都係佢嚟嘅？其實我冇特登畫佢㗎。不過係你自己嘅先睇到呢啲就係藝術嘅神似啦。我呢度有名嚟做神起家嘅藝術空間。啊，咁你真係唔識佢啦。我唔識㗎，我淨係識畫畫同埋大笑㗎咋。你點解可以成日都咁開心啊？做人有開心，就一定要稍稍失一陣。將啲唔開心嘅嘢忘記晒佢，咁個人就會成日都更開心噶啦。但係我真係忘記唔到啊！你仲好細啫，到你大個啲，好多嘢你想治，都自然會幫你忘記噶啦。
你係上海婆，你真係知道上海點去啊？嗬？知好簡單㗎嘛，點去啊？跟團咯。跟團？買完嘢，你哋啲遊客好走啦！你哋有得嚟都係因為欠咗我咋，香港都唔適合你哋留低嘅。快啲行啦，趕住開車㗎！你行翻兩步，行翻兩步，仲忙行翻兩步。咦？仲要係上海添？我哋喂，等埋我，等埋我。拜拜。變咗化石，你終於翻嚟啦！你去咗邊啊 ？Sorry 啊，我去咗去旅行。你睇下，我買咗好多手信俾你啊！金字塔、企鵝，吓，連太空隕石都有。環妹你真係有我心啊！我都有禮物俾你啊，係一張明信片嚟噶。咦？孖女寄嚟嘅明信片，佢俾咩 number 我啊？QQ number 嚟噶，我哋一陣收工，嗱聲翻屋企上網，你咪見到人哋咯。而家科技咁發達，香港同上海都唔係好遠啫。老闆，好掛住你啊！旺角開心華妹啊，嗱，趁我哋出發之前考下你，知唔知上海除咗小籠包，仲有啲乜嘢出名啊？大閘蟹啊！黃埔外灘。好大嗰間銀行啊！啊，犀利啊！磁浮列車。哇，原來上海咁多好嘢㗎，唔怪得咁出名啦。上海其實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地點咯，因為其實比較接近香港嘅商業模式，咁所以呢度嘅節奏相對嚟講亦都快好多。咁你好多 decision making 做決策嘅人，好多嘢都係比北方係快少少，我自己覺得。哦，很明顯啦，就係4年前的神嚟上海開公司，抱住一齊學習嘅心態，由一句普通話都唔識，同到上海一竅不通，到依家公司已經有70幾個員工。今次世博佢公司都有份參加，而家佢又去世博度做嘢啦。樹就越生越高喎，環保概念嚟㗎，你識乜啊？我哋參與嘅部分其實喺一個短片裏邊，佢哋後面有一個互動上嘅一個少少嘅技術。最主要就係嗰個人啊，都唔可以話逗留得太耐。咁我哋用好短嘅時間去構思一個少少嘅辦法，就係希望可以用我哋嗰個投影啊，或者一啲 sensor 嘅技術。咁當佢哋走之前，我哋可以揮手嘅。當我哋揮手嘅時候，可以將好多一棵樹苗一路咁樣去點講生長出嚟，咁生長到完成，咁即係帶俾佢哋一個感覺，就係話我哋其實可以共同去創造一個美好嘅生活嘅環境。現在請大家揮動雙手，為綠色世界加油！這樣的話呢，我們的小樹呢也會長大的。咁樣種樹幾好玩喎！世博仲有乜嘢好玩啊？咦，咁香嘅，好似香水味喎。咁係啦，我哋去到法國館喎，唔知有冇法國貓糧食咧？食懵你啊！成日掛住食。咦？呢個咩遊戲嚟㗎？啲人隻手拍下拍下，喐下，好得意啊！係咪捉虱啊？
我哋而家就喺法國館啦，咁我哋而家就係其中一個部分，我哋公司做緊嘅就係希望可以宣傳一啲同藥同埋打敗呢個癌症一樣嘢。咁其實成個嘢我哋而家都睇緊，即係啲人都玩得好開心，其實呢個都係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咁佢哋可以戴下佢嘅頭盔啊，或者有啲少少嘅波俾佢哋去篤佢哋。咁希望佢哋可以了解到成個故事係點樣，喺一個虛擬嘅世界了解佢哋點樣去做啦。哇！呢個 game 好好玩啊！媽咪，你帶我去玩，我要去玩啊！帶我去。想玩啊？問佢去 partner Andrew 先啦。哦 ，Andrew 啊，我知啊，我幫你問啦，我識佢好耐噶啦。喂 ，Andrew，有冇啲好嘢睇下？阿妹 ，no problem。